2020年到咗啦，咁我哋今年嘅蛇年嘅朋友嘅運程係如何咧？Rainbow 問得好啊！我哋廣東人咧成日有一句叫蛇鼠一窩，即係話蛇同老鼠好多近似嘅地方，所以雖然表面冇乜拉楞，但實際上咧佢哋好多太相似啦。所以今年屬蛇嘅人咧唔錯，尤其是旺咗喺個揾錢嘅方面。咁佢哋事業嗰方面係點樣？事業咧，蛇比較順啲，又係一個可以發展嘅一年，而且佢正偏財都有啊。如果屬蛇嘅人係做財經有關行業咧，今年會特別得利。咁如果係財源嗰方面咧？財咧正啱啱講啦，所以如果佢係做投資嗰方面嘅行業咧，揾錢會多好多，就好過做啲太過保守嘅行業。即係話蛇嘅人今年咧唔適宜做太保守嘅嘢咁解。咁感情嗰方面咧？感情蛇同鼠合埋一齊，係咪真係好好咧？其實係對沖㗎，一係好到好交關，一係咧就嗌晒交，所以就睇下走邊條路啦。蛇同鼠嘅。咁佢哋嘅健康方面有？健康今年唔錯，比舊年好，因為舊年沖太歲啊。一般我哋中國嘅哲學都好啱㗎，但係對沖之後一年一般都會有個生機，所以舊年沖太歲，今年就會好好。好啊，唔該晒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恭喜恭喜。